正所謂吃得苦中苦，方為人上人。各位，我哋今日要去南海嗰邊咧，去食呢一個苦宴嘅。嗱，講真，呢一間嘢咧，有啲想喊添。咩苦宴咧？苦瓜宴。咁嗰度嘅苦瓜咧叫大頂，比較出名嘅。嗰度種植咧已經超過80幾年嘅歷史㗎啦。咁呢一間酒樓咧已經將呢個苦瓜咧製作得出神入化。苦瓜宴有108度，當然經費有限，我哋一定係食唔到8度嘅。咁但係咧，無論如何都要試一試嗰度個大頂苦瓜。喺當地人嘅廚師啦，同埋當地嘅文化結合之下，有啲咩特別，有啲咩好食咧？係咪？你中唔中意食苦瓜？唔中意。涼瓜牛肉我淨係食牛肉，涼瓜炒蛋我淨係食炒蛋嘅啫。不過好多人問你對黃油蟹有咩睇法？冇睇法嘅喎，我呢一世都唔會睇黃油蟹嘅咯喎。我對蛋白質又過敏嘅，尤其啲海鮮，尤其對蟹過敏啦我。嗱，各位就係呢一間啦，好多車係入緊去食嘢嗰種感覺喎。係喎。嗱，6點半，成個停車場睇個勢有超過50個車位左右，停咗有2/3啦。嗱，唔知有幾多人過嚟食苦宴 ？OK， 有可能係我哋唯一嘅一圍台食苦宴，其他人就未必。全部人衝着苦瓜來了，好嗎？我想問下，係咪都係過嚟食苦瓜㗎？係啊，真係㗎？係啊，今日係咪家店係最出名㗎？應該係吧。附近佢都有好多，但係應該都好多人過嚟呢度食嘅。你哋係本地人嗎？係。想問下啲苦瓜點樣啊？好食啊！好味清甜啊！第一次嚟定話成日嚟？我哋經常嚟㗎啦。大頂苦瓜係咪呢附近最出名嘅？係啊。佢有成108道菜喎，你哋食勻晒未啊？未。我哋多數嚟食呢啲。因為我哋最中意係食呢個菜嘅。我就中意食一個苦瓜生啫。如果我有錢咧，我餐餐嚟度食。係啊。點解啲人咁中意食苦瓜嘅？呢樣嘢就感興趣啦！啊，清清脆脆綠綠，有一啲少女嘅心情啊！呢個係苦瓜刺身、苦瓜蒸飯，你感覺似天婦羅咁樣。瑤柱都算係名貴嘢，苦瓜粒。哇，五花八門。其實咧，即係嚴格嚟講咧，基本上就係以苦瓜為一個引子咧，融入到呢一個粵菜裏邊嘅。嗱，本來咧對苦瓜咧係冇乜好感嘅，但係見到有苦瓜鮑魚同埋苦瓜蟹，喂，瞬間又升華咗個信心。OK， 好啦，安排。OK。小鬼買喎。鮑魚咧，蟹咧，海鮮咧。我對蛋白質又過敏嘅，尤其啲海鮮，尤其對蟹過敏啦。即係海鮮對於我來說，可能係一種包袱啊，係一種包袱。嗱，各位喺台面你見到嘅嗰啲嘢，除咗筷子同埋鐵鑊之外咧，基本上都係用苦瓜嚟做噶啦。先試下呢一杯苦瓜汁先。正所謂吃得苦中苦，方為人上人。你做乜嘢？嗱，講真，我平時真係唔食苦瓜嘅，對唔住，真係對唔住。佢真係咩都冇落，就係苦瓜生炸生勾勾咁樣炸啲汁俾你。嗱，呢個苦瓜羹咧，睇落去咧就冇苦瓜汁咧咁濃郁，
真係似一個靚羹嘅一種狀態。啊，呢個好多。咁呢個飲落咧，其實都有苦瓜嘅淡淡嘅嗰種清涼嘅味道，甘甘地嘅味道。但係佢比較好，佢有啲蟹子喺裏邊嘅，所以咧都會有一啲叫做偏向海鮮嘅一種鮮味啦。我唔明白點解嗌兩個主食，因為河粉又有飯，試下先。嗱，首先佢兜飯咧係有油嘅，佢唔係好乾身嘅，有啲汁汁地嗰種咁嘅狀態，應該就係苦瓜乾，又或者係醃過啲苦瓜，佢係一絲一絲。輕輕大少少地酸酸味味嘅嗰種狀態，其實呢一個嚴格嚟講，我覺得佢會算係開胃嘅一種狀態。甜的，真的好吃，挺香的。係咪好食？嗱，佢呢個刺身咧，真係比較得意，嗰種感覺咧，佢啲配料咧，順德魚生嗰種感覺。係好香嘅，咁而且佢係落咗一啲酸酸甜甜嘅東西過去拌住佢，所以食起身好爽口之餘咧，亦都好開胃。冰鎮咁樣上嘅話咧，就更加犀利。佢咁嘅處理嘅方法咧，佢嘅結尾係冇嘅，食起身好開胃。呢個唔錯，芝士釀苦瓜，齊你啊！佢係將啲苦瓜打成肉，將佢整成好似奶黃嗰種嘅狀態，跟住然之後包住啲嘢去炸佢嘅。東敏可能覺得會踩雷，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咁難接受。咬入去先係脆嘅口感，苦瓜嘅嗰種苦瓜味道咧，慢慢釋放出嚟。但係到後邊有油同埋呢個奶香嘅味道，先至會慢慢再出嚟，即係幾層感受。到後面你食到留喺你嘅口腔裏邊嘅係一啲奶香味。看來愛好者和門外漢的這個距離還是蠻極端的。我這個覺得這個還可以。跟住呢一盤咧，佢係用苦瓜汁煮嘅一個河粉，試下齋食先啦嚇。冇味啊，其實齋食係冇苦瓜味。我覺得呢個豉油真係好食，佢嘅豉油係幾好嘅，夠甜，辣椒味咧係恰到好處。苦宴裏邊咁多苦瓜菜咧，包括飯都有苦瓜味。我覺得呢個苦瓜河粉咧係最冇苦瓜味嘅一個菜啦。咁但係佢會特別啲，唔知係佢啲油啊，定抑或係落咗苦瓜汁之後，佢個河粉改變咗佢嘅一種質感。你會覺得佢會硬身少少，其實同普通嘅河粉係有分別。其實佢會有咬頭啲，呢個叫做苦瓜涼粉。我覺得 OK 啊，我不怎麼愛吃苦瓜，但係佢呢個涼粉係幾 OK 嘅。佢呢一陣味咧好冰涼、透心涼、比較舒爽嘅狀態，咁啊唔會話好澀啲味啊，亦都唔會話好青嘅嗰啲咁嘅苦瓜味，係可以嘅。當然呢個你究竟佢話係佢係現磨嘅苦瓜汁撈成嘅嗰啲乜嘢去整啊，定係話係苦瓜粉沖開嘅咧？咁啊呢個不得而知。可以。其實我想問下你哋呢一度咧，係咪真係108道關於苦瓜嘅菜？係啊，如果真係做晒出嚟108道。其實大鼎嘅苦瓜有邊方面嘅啲特色嘅？佢冇普通苦瓜咁苦嘅，佢清甜啲嘅，仲有佢爽口啲嘅，含嘅糖分會高少少。幾月份先至係當造？每年啊，4月尾開始有㗎啦，有時4月中食到10月度啦。其實我哋今日食呢餐飯咧，263蚊點咗好多個菜嘅，咁啊雖然唔係話個個都係大菜啦，有啲係細翳嘢比較多啦，咁但係花神係足嘅，都好多中意食苦瓜嘅人過到嚟呢一度，亦都讚不絕口。先講下佢個環境先啦，臨尾行出嚟，原來發覺佢嘅廚房咧好乾淨，咁有可能咧就係因為要處理嘅食材比較乾淨啦嚇，就係苦瓜啊，唔會話大油煙啊咁樣，所以佢嘅環境啊、出品啊，你會放心嘅。苦瓜係好維生素 C 係一定最勁嘅啦，同埋清熱解毒啊，咁變相就係叫養顏啦。所以好多靚女都中意食苦瓜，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佢健康，因為苦瓜佢曬乾之後係可以入藥嘅嘛。苦瓜愛好者嚟講，我覺得呢一邊咧係佢哋嘅天堂，有咁多味餸，108味真係好難食得晒嘅。
同埋即係呢度係佢哋嘅特色菜，所以先至會有咁嘅苦瓜宴。但係對於唔係咁中意食苦瓜人嚟講咧，呢度亦都好多選擇，係令到你慢慢可以入門嘅地方。你可以從一啲甜品啊，你可以從一啲碳水化合物啊嗰度咁樣去組成，去慢慢踏入呢一個苦瓜嘅呢一個行列嘅。苦盡甘來呢一個一種境界咧，就並唔係個個都有嘅。起碼如果係真係食苦瓜嚟講，我係暫時未到達呢一個境界嘅，即係食得苦係一種境界。好啦，呢度係品城記，希望唔同平台點擊關注，下次更新就唔會錯過啦。